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啦，呢個係2024年 DSE 第21條題目嘅。咁題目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嘅 debt rate loss 啦，同埋 consumer surplus 嘅。咁就問你以下邊一個情況有可能減少呢一個嘅 consumer surplus 同埋 debt rate loss？ 咁首先咧，大家要知道啦，幾時先至會有 debt rate loss 嘅咧？就係當 MB 唔等於 MC at 而家嘅 output level。喺而家嘅 output level，MB 唔等於 MC 嘅時候咧，就會出現 debt rate loss 噶啦。咁我哋先睇第一個句子啦。假設而家有一個 decrease in demand for good X， 咁咧我哋就睇翻呢幅圖啦。如果我哋喺呢幅圖上面去畫翻 MB 同 MC 喺邊咧，咁就係 supply 就即係 MC， 而 demand 就係 MB 啦。咁原先咧 MB 等於 MC 咧，就係喺 Q0 嘅時候咧 MB 係會等於 MC 嘅。咁而家如果有一個 decrease in demand 嘅時候咧，我哋條 demand 咧就會 shift 咗去左邊 D2 等於 MB2。咁我哋新嘅 quantity 咧就會去咗 Q2 呢個位置。而當我哋去睇翻向 Q2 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其實 MB 係等於 MC 嘅。咁咪望翻呢一點咯喎。喺呢一個新嘅 equilibrium point 嘅時候 ，MB 係等於 MC 嘅。咁言下之意咧，呢個 decrease in demand 咧係唔會導致有 debt rate loss 嘅，係唔會導致有 debt rate loss 嘅。咁而 consumer surplus 咧，我哋亦都見到啦，其實 consumer surplus 係會細咗嘅。原先 consumer surplus 咧就會係呢個大嘅三個人嘅範圍啦，而家新嘅 consumer surplus 咧就會係去到呢一個細嘅三個人嘅範圍，咁所以個 consumer surplus 咧係細咗嘅，咁所以呢一個唔會係答案啦。好，咁我哋都可以睇第二個情況啦。第二個情況我哋都係畫翻原先 D 等於 MB，S 等於 MC 出嚟先。第二個情況就話啦，如果我哋實施一個 effective price ceiling 會點咧？嗱，原先咧嗰個嘅 Q 係喺 Q0 嘅位置，當其時 MB 係等於 MC。但如果我哋實施一個 effective price ceiling，即係擺一個嘅價錢係喺 equilibrium price 下邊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覺真正嘅交易量而家就會去咗 QC 呢個位置。而喺 QC 嘅呢個位置咧拉上去咧，我哋會見到 MC 係喺呢度，但係 MB 咧就喺上邊，即係 MB 唔等於 MC， 所以我哋會話啦，係會出現咗 debt rate loss 嘅。咁而且咧，並且咧，我哋會見到啦，個 consumer surplus 原先個 consumer surplus 咧就會係呢個三角形嘅位置啦。OK， 就係原先嘅 consumer surplus， 原先嘅 price 同埋咧呢一個嘅原先嘅 MB 所揾出嚟嘅嗰個嘅 gap 啦。咁但係而家新嘅 consumer surplus 嘅位置會去咗邊咧？就會係喺新嘅 price 同埋marginal benefit curve MB 中間 OK 嘅 gap 就會係新嘅 consumer surplus 啦，就係而家紫色嘅位置。咁你會見到其實紅色三角形同埋紫色嘅呢一個嘅梯形，究竟邊一個嘅面積係大啲咧？其實我哋係無從稽考嘅。咁所以我哋可以話其實個 CS 咧係有可能係真係跌咗都未定嘅，未啦。咁所以2係啱啦。咁至於3啦，咁如果畫一幅係3嘅圖又係點咧？Effective price for， 咁我哋試下畫翻啦，原先嘅情況先啦。S 等於 MC，D 等於 MB。原先喺 Q0 嘅時候 ，OK， 我哋會發覺 MB 係等於 MC， 冇 debt rate loss， 而個 consumer surplus 咧就係喺而家紅色呢一個三個人嘅位置。咁但係當出現咗 effective price for 之後咧，我哋就會發現會有一個 price 嘅 for 係喺上邊咯。咁然之後咧，我哋真正嘅交易量就會去咗 QF 嘅呢個位置。喺 QF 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呢度係 MB， 而咧呢一點咧就會係 MC。咁點樣揾㗎？就係我哋從 QF 呢一個嘅 quantity 望上去，掂到 MC 線嗰個位就係個 MC， 掂到 MB 線嗰個位就係個 MB。MB 唔等於 MC， 即係有 debt rate loss。咁好啦，另一方面啦，個 consumer surplus 點咧？原先就係大嘅紅色三個人啦，而家就會演變為新嘅價錢同埋 MB 之間夾住嘅距離。咁即係呢一個紫色 shade 咗嘅三角形。咁好明顯啦 ，CS 係跌咗嘅。咁呢個係 must 嘅。
咁所以我哋會發覺，不論咧係2定係3呢兩個句子咧，都係正確嘅。答案係 C。